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次呢條片咧，同大家介紹馬來西亞首都吉隆坡嘅酒店做一個開箱嘅。咁咧，酒店名咧叫 Hotel Stripes，係隸屬於 Autograph Collection，都係萬豪酒店旗下嘅一間酒店。咁咧，我今次去嘅時候咧，只係喺吉隆坡留咗一日，咁就揀間我自己中意嘅。而你而家見到嘅咧，就係酒店嘅餐廳，咁就係基本上酒店一入咗去之後嘅右手邊就係噶啦，而左手邊咧就係擺行李同埋 check in 嘅位置啦。好，咁而家睇下間房先。間房咧，我哋係3個人住嘅，因為其實我係第二朝好早走，咁所以就一間房簡單啲啦。你見到其實位置方面咧好闊落嘅，開6、7、8個篋應該都夠位。咁亦都有張幾長嘅書台啦，我好中意嘅。咁而床係可以3邊落床嘅，設施方面我覺得都足夠，咁所以都幾好。咁而另外咧，呢個就係佢嘅所謂客廳位置啦。咁你會見到噶啦，咖啡機、水杯、茶啡、樽裝水呢啲，佢全部都有準備嘅。咁係我覺得呢啲 standard 嘅佢係做得都唔錯。咁另外咩夾萬啊、熱水壺啊、雪櫃啊方面呢啲咧，佢哋都係一應俱全嘅。咁我覺得都係佢做翻佢嘅本分啦，咁所以唔特別讚啦。但係反而有啲好有趣嘅扣分位咧，就係佢明知我哋3個人住，但係得2件浴衣同埋2對拖鞋。另外咧，洗手間都好精妙嘅，因為你會發覺佢嘅鏡啦，同埋個洗手盤係喺出邊。而咧，你入到洗手間之後咧，就係浴缸啦、企缸同埋嗰個坐廁嘅。咁因為個浴缸好長嘅關係，所以個廁所好長好大啦。咁但係咧，你就會 end up 咧去完洗手間之後未洗手嘅情況下開門出去洗手，我覺得成件事有啲奇怪。咁 anyways，咁 move 去第2 part 咧，就係去咗Gym room 啦，Gym room 咧同泳池一樣係喺天台嗰層嘅。佢唔算啊好大好 spacious 好闊落嘅，但係機方面咧，我覺得其實佢都幾齊嘅。treadmill 又好，單車、太空漫步機，甚至做 weight 嘅機，全部都係有嘅。不過就擺得可能比較叫做逼少少啦，但係我覺得位置方面算係寬敞。泳池咧係呢間酒店嘅 highlight， 我揀嘅其中一個原因，因為咧佢係 so called 嘅 infinity pool。你而家見到嘅咧係冇乜人啦，但係其實我哋一家3口上去游水嘅時候咧，其實係相當之多人嘅。咁但係放假唔緊要啦，同埋咁靚嘅 infinity pool， 我相信都唔止我哋，其他住客都會上嚟去 enjoy 下嘅。咁咧另外佢係有個 poolside bar 可以嗌嘢食嘢飲嘅。咁我嗰日都有嗌到啲嘢食啦，咁而其實嗰晚咧，因為我出去食飯，我就安置咗爹哋媽咪喺嗰度食晚餐嘅。咁但係大家食完之後嘅評語都係不過不失咁啦。多謝晒大家收睇今次呢條短片啦，咁下次再同大家介紹其他嘅酒店或者其他餐廳啦。多謝收睇，拜拜。